迎收睇 Open Channel。今次我哋嚟咗釜山之遊。嗱，今次就嚟咗食咗呢間超級著名嘅釜山嘅或者好多其他嗰啲 YouTuber 嗰啲都有介紹，喺釜山之旅呢度都有介紹呢一間嘢嘅餐牌咧。佢最出名咧就係佢一個和牛釜飯嘅，成個餐牌如下嘅。嗱，有呢個啦，我好抱歉，呢度係冇中文嘅。成個餐牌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而家就行啦。呢間餐廳主要係都係發覺都係偏日式風格少少嘅。而家唔使，好消息係而家唔使咁揮就入得啦。真係真係咁飛啊！等下。唔使撳。哦，唔使撳飛。咁呢間都係主要日式裝搭翻少少啦。我哋今次好有幸安排喺上邊嘅。咁呢度係有 WiFi 嘅。呢度咧係有 WiFi 嘅。冇買漫遊卡嗰啲朋友可以。而家就跑落去站。好熱啊！呢度開嘅暖氣都幾勁，而且我發覺呢度嘅暖氣都幾大，呢度有開暖氣喎，因為我哋而家係冬天嚟嘅。耶！咁我哋真係叫翻佢嗰個。有中文啦，呢度好似正喎，呢度有一個係特色嘅，呢度有一個中文餐牌喎，正。嗱，咁啊，我哋叫翻佢呢個最著名嘅和牛啦，最著名呢個和牛，我再加最著名嗰個和牛，我哋都係叫翻。誒？好似冇，係咪嗰個和牛咯？同埋有一個係咩？芝士鐵板雞啊！芝士板雞啊！芝士鐵板。啊，呢個係鐵板嘅喎，呢個係鐵板飯。一個鐵板，一個鍋飯啦。係啊。呢間餐廳就偏日式風少少。配雪碧啦。我哋就叫咗個牛扒鍋飯。一個芝士鐵板雞鍋飯，同埋一個雪碧嘅。佢其實我呢度個專業食法，佢係話咧，你唔好喺個鍋裏邊撈，你要滗起身。我又唔想食嗰個芝士鐵板，我都係。呢個係首先係要將轉咗個飯，唔係喎，而家更改咗係牛扒鍋飯，唔係啊，呢個都係鍋飯嚟㗎，芝士鐵板雞鍋飯嚟㗎都係。鍋飯同鍋飯唔同嘅。呢個真係冇釜飯啊！呢個係鍋飯，呢個係鐵板。好似冇乜釜飯喎。唔係一樣嘅，都係鐵板，都係鍋飯，都係鍋飯。鍋飯，全部都係鍋飯嚟嘅。唔係呢個下面呢啲釜飯嚟嘅，嚇呢個釜飯嚟嘅，但好似鍋飯最正宗嘅冇嘅。一樣啦，鐵板。咁要一個咁冇變啊！咁我哋就呢度有呢度有餐具包喎。都冇，我食呢個蜆啦，我食呢個蜆。而家改做蜆鍋飯咯，慢慢個飯。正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再等。呢度係 Part 1，記住留意埋我哋 Part 2啊！好啦，咁我哋一陣上飯見，拜拜。